大家好，歡迎嚟到 Zoe Domain。我哋今日要講嘅就係 Packet Tracer 嘅基本應用。上完呢堂，希望可以令到大家喺嚟緊嘅幾堂入邊，可以輕鬆咁運用到呢一個 software 去建造唔同嘅網絡，同埋去做唔同嘅 testing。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咁我哋首先見到咧，最頂呢一部分咧，就係一個 menu bar 啦。咁入邊有所有嘅基本功能啦 ，new 啊、open 翻啲 file 即係 load 啦、save 啊、編啊，呢啲都會有齊晒㗎啦。copy and paste 啊 option 就係呢個 software 入邊嘅配置咯 view 啦、宣遠、宣近咁樣啦。咁跟住下邊咧就會見到兩行嘅 toolbar 啦。咁上面呢一行咧，大約其實都係頭先我哋講嗰啲 menu bar 嘅 shortcut 嚟嘅啫。一啲 new 啊、open 啊、save 啊、編啊、undo 啊、redo 啊、放大縮細都會有。咁下邊呢一行咧就係我哋喺呢個版面上面可以用到嘅指令啦。呢個就係個 select 啦，咁放大縮細啦 ，undo delete 啦，咁個圖嘅 resize 啦，咁或者係我哋喺上面一啲嘅碌士啦，咁加一啲圓形啊或者係正方框咁樣啦。咁另外呢兩個就係我哋之後咧會拎嚟做一啲 simulation 啦，就係可能放一啲 packet，咁睇下佢嗰個 traffic 係點樣行法啦。咁嚟到呢一度咧，咁你見到係有個 logical 同埋 physical 啦。我哋平時都會係用一啲 logical 去畫一個 level 出嚟啦。如果係 physical 嘅話咧，咁就會係見到佢會模擬翻一個真實嘅環境俾你去睇翻啦。咁隔離一啲就係一啲嘅 component 俾你去用到啦。可能我可以create 到一個 city 啦。咁有兩個 city，我哋個 data 係點樣去 communicate 咯。我哋可以入去個 city 入邊，咁如果上翻去又可以撳翻 back level 就會上翻去啦。咁入邊咁譬如有個 office 嘅，咁我哋可以再入去個 office 嗰度，咁就會見到個 office 嘅入邊啦。咁就跟住我哋譬如可以再入去，我哋可以 create 一啲台啊、一啲櫃啊、一啲 web 啊咁樣咯。跟住再擺一啲機喺上面，可以睇到點樣去拎法咁樣咯。撳翻 logical 呢度就去出翻最出面啦。去到底層呢一度咧，咁就會見到我哋唔同嘅可以用到嘅 component 啦。有一啲network device 啦、router、switch、hubs 一啲 wireless 嘅 device 咁樣啦。跟住就係有啲機啦、PC、laptop server 都會有齊晒嘅。或者係一啲 IOT 啦、一啲 smart home 入邊嘅 device 都會有啦。跟住 cable 啦，咁我哋可以有唔同嘅 cable 去連接我哋嘅機咁樣咯。咁去到最後右下角呢一邊就係一個 simulation 嘅 console 嚟嘅。咁我哋平時用就係 real time 啦。咁我哋譬如砌完一個 level 出嚟，咁我哋就會開翻個 simulation，咁去溫法，咁可以睇到翻我哋嗰啲 packet， 我哋啲 traffic 佢喺個 level 係點樣運行法。咁首先我哋咧就係需要有幾部 PC 先啦。我哋 create 三部 PC， 0號 PC、1號 PC 同2號 PC。OK，咁我哋要做個 star，咁我哋要有個 switch 嘅，咁我哋就 create 一個 switch 喺上面啦。咁我哋就connect 埋佢哋啦。OK，咁而家你會見到咧，個 switch 呢一邊咧，呢3個點咧係橙色嘅，為之佢仲未connect 得到嘅。因為佢哋建立個 connection 咧係需要啲時間啦。我哋就係喺呢個時間之內咧，咁我哋就爭取時間就係create 翻assign 翻一啲 IP 俾翻呢3部機咯。首先第一部機我哋就因為喺個private network 入邊啦，咁我哋就俾翻一個192.168.1點，我哋由11開始啦，11。OK，咁1號機我哋就叫做12啦，192.168.1.12。OK，好嘅，咁2號機，咁我哋叫13。192.168.1.13。
OK，咁啲 IP 我哋就壓晒啦。咁亦都見到個 switch 個 connection 係已經係建立咗出嚟。咁我哋可以而家嘗試下去 test 下啦。咁我哋試下用0號機去connect 個1號機啦。我哋開個 command prompt 出嚟，咁就係 ping 192.168.1.12啦。1號機就先係用12嘅。咁大家見到係成功connect 到㗎啦。咁 OK，咁我哋可以試埋個simulation 啦。咁我哋試下用呢次用我哋由2號機啦，2號機我哋俾個 packet 1號機。OK，咁我哋試下。OK， 係啦，咁去到個 switch 嗰度啦，咁佢就 switch 就訂俾1號機啦。咁成功訂咗，咁acknowledge 翻轉頭，俾翻2號機話佢聽，已經係收到啦。咁首先咧，我哋就要一樣咁樣啦，去做去 create 另外一隻 switch 咯。OK， 咁就係一樣啦。咁再另外再 create 多3隻 PC。OK， 咁好簡單。咁都係用strict cable 嚟連住佢啦。咁想講啦，咁如果我哋用 PC 去連去 switch， 就會係用strict cable 嚟連住嘅。咁如果係機連埋機，即係兩部機互相連結咧，或者係 switch 同埋 switch 去連結咧，就係要用一個叫做 crossover 嘅 cable 連結啦，就係呢一個咯。OK， 如果唔係佢哋就 talk 唔到噶啦。OK， 咁我哋而家連結咗啦。咁下一步咧，我哋都係一樣啦。咁我哋去assign翻呢3部新嘅 PC 嘅 IP address 咯。咁因為另外一邊嘅 network 啦，咁所以我哋就用21咯。咁呢一隻就係22咯。OK， 呢個就係23。OK， 咁大家見到啦，咁就全部都係綠色咗㗎啦。咁其實亦都係話咗俾大家聽啦。咁佢哋所有嘅機咧都係連結嘅。咁我哋可以試下去 check 下佢係咪真係連結到啦。咁我哋用呢部機啦，咁去拼去另外一邊個 level。咁試下拼1號機啦。1號機個 IP address 咧就係12。OK。咁大家見到係成功拼到嘅，咁就預示咗咧，其實係啲機係已經 connect 到㗎啦，咁即係成個 level 所有嘅機，無論佢連結邊得部都可以 OK 嘅而家。咁我哋試下一個 simulation 啦。咁我哋試下用5號機啦，試下掉個 packet 俾2號機。好啦，有5號機去到 switch。去到呢一邊，然後去到2號機。OK， 再由2號機翻轉頭，係啦，咁去翻5號機，咁係成功咗㗎啦，係啦。咁我哋今次咧就會去學習點樣喺兩邊 network 唔同 IP address 底下咧都可以 connect 得到嚇。咁要做到呢一樣嘢咧，咁我哋就唔可以用 switch 去link to 個 switch 啦。咁我哋就係需要用到 router 嘅嚇。OK， 咁我事不宜遲啦，咁我哋而家就可以開始啦。咁首先我哋就唔要嗰個所謂 over 嘅 cable 啦，就唔係 switch link 住個 switch 啦，係啦。咁我哋就係需要用一個 router 嘅。咁router 我哋會用到192.1呢一個嚇。OK， 咁我哋將兩隻 switch 去連結住佢啦。OK， 咁因為唔同 IP address 啦，咁我哋將呢啲 PC 改晒嗰啲address 先。咁呢邊左邊唔需要改，咁淨係改晒右邊。OK， 咁我哋個 address 呢邊叫做係172.16.1.0。
即1開始咯。OK。2 11 mark 係0嘅呢一個。3 OK。好啦，咁我哋 mark 低埋喺呢度先。呢一邊個 level 嗰個default 機會係192.16.1.1。我哋俾佢入去。OK。咁呢一邊咧就係172.16.1.1。好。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可以 set up 個 router。係啦，咁個 router 咧咁都係兩邊咁去 set up 咯。0即係呢邊啦，一開始我哋做連嗰邊先，咁就係IP address 192.168.1.1，咁打翻呢一邊嗰個落去。係。咁除咗set up 翻個 IP 之外咧，咁就一定要記得開翻個 port。OK， 另外一邊都係咁樣啦，帶翻個172.16.1.1。OK， 開翻個 port。好，咁個 router 我哋 set up 咗。好，咁我哋就最後咧就係有一樣嘢咧，就係要 set up 翻晒啲機。咁因為我哋要去唔同嘅 IP address 嘅另外一個 network 嗰度咧，咁我哋要話翻俾啲機聽去邊一個network 嘅，咁就係 full 嗰個 default 機位咯。咁 default 機位就將另外嗰邊嗰個 network 嗰個address 打翻落去，咁172.16.1.1。OK， 因為佢要喺呢一邊過去呢一邊，咁所以打翻呢一邊個俾佢，開始佢要去呢邊嘅。咁其他都係一樣。OK， 咁呢邊咧就係要去192.168.1.1啦。OK， 咁大致上咧，我哋嗰個架構又完成咗。咁我哋而家可以試下究竟係咪真係 work 啦？咁我哋用5號機，我哋首先試下拼下隻 switch， 拼下另外一邊呢邊個 switch 先，係啦。OK， 咁就係拼192.168.1.1，睇下得唔得？OK， 咁大家見到係可以順利拼到啦。咁我哋就試下拼下1號機啊。咁192.168.1.12。咁因為第一次去拼嗰部機咧，咁就可能要等耐少少嘅。OK 啦，拼到啦。咁你之後再拼就會快啲啦，係咪 ？OK， 咁我哋就係已經係順利可以連結得到嘅。咁我哋最後再試埋個 simulation 啦。我哋試下用一個packet 由4號機擺去0號機啊。OK， 開始。咁由4號機擺過去。咁我哋首先咧就會係check 咗嗰個router 先啦。咁試一試究竟呢一邊192.168.1.1呢個有冇咧？係啦。如果有咧，佢就會翻轉頭講翻嘅。咁收到可以去嘅，咁佢就會再 send 個packet 就直接 to 個0號機咁樣啦。OK， 咁 send 到過去啦，咁然後佢就會翻轉頭，係啦，去翻4號機嗰度咁樣。咁首先我哋就需要係一個無線嘅 router 啦。咁
咁啊揀翻個accessing point 啦 AP，OK，咁擺喺呢度。咁 and then 我哋就係需要一隻 PC 啦，一部laptop 啦，係。咁啊另外就係一部無線電話啦 ，smartphone。OK， 好啦，咁我哋咧見到佢個無線電話咧即刻就 connect 咗嘅嚇。咁因為我哋而家冇 set up 嗰個個 router 入邊嗰個 password，咁我哋而家入去 set up 翻咧。port 0咧就係 for 有線嘅 ，port 1就係無線。OK， 咁 port 1，咁我哋 set up 翻我哋嗰個 SSID 係啦，即是個 login ID。OK， 咁 password 我哋用 WPA2 一個強勁啲嘅 password 啦。OK， 好，咁 set up 咗，你見到就斷開咗啦嚇，因為要落 password，咁佢又就 connect 唔到啦。咁我哋要 set up 翻佢先可以 connect 得翻。OK， 咁我哋首先咧，我哋去翻部 PC 嗰度先，係啦。咁 PC 咧，咁首先我哋要熄咗部機嚇，咁因為我哋要換翻張wireless 嘅 network 卡俾佢嚇。咁我哋而家呢個係有線嘅，咁我哋拆咗佢，裝翻呢一個無線嘅。OK， 開翻機，好，然後我哋去翻個interface 嗰度啦，咁就係喺度 connect 翻啦。咁就揾翻嗰個出現咗啦。OK， 呢個就係我哋個 router 嗰個息流嚟嘅。咁我哋就 connect 佢啦。入翻頭先個 password connect。OK， 你見到啦，即刻係 connect 咗啦。OK， 好，咁laptop 都一樣啦。咁熄咗部機，拆咗個 network 卡出嚟，跟住擺個wireless 嘅 network 卡俾佢。OK。咁然後我哋 sorry 未開機 ，OK， 咁然後我哋咧就去翻個 interface 嗰度咯 ，connect 啦，咁就第一陣呢度 ，OK 見到啦，係啦，做submit頭先我哋俾咗個 ID 佢噶嘛，咁connect， 然後打翻 password，OK 都見到即刻 connect 咗啦 ，OK 好啦，咁輪到個手提電話啦，咁手提電話咧就冇個 interface 嘅，咁所以佢哋要喺翻個 config 嗰度揾翻個wireless CWAP 呢個去 set 翻嚇，咁SSID 就係 source 到 main，OK password 1 2 3 4 5 6 7 8，OK 好，咁呢個可能要啲時間 connect 嘅，咁我哋OK connect 咗啦，咁我哋咧最後一樣嘢咧就係一樣啦，都係要set 翻啲 IP 咯嚇，係啦，咁因為而家用 DHCP 牌去自動牌，咁我哋要 set 翻個手機俾佢啦，咁192.168.1.1咁1咯。OK 呢個192.168.1.12。OK， 咁電話就係192.168.1.13。OK， 咁我哋試下拼下，我哋試下拼下個電話。OK， 見到係拼到嘅，敷個無線個 wireless 嘅 router 去拼到個電話。OK， 好啦，咁我哋做一次 simulation， 有個我哋俾個 pocket 喺個 PC， 俾個電話，咁開始。OK， 首先就係 send 咗去個wireless 個router 嗰度啦。OK， 咁個 router 就睇一睇啦。要升去電話喎，咁就去一次我加咗所有識路先，咁我揾到個電話，咁就 send 咗去電話嗰度。係啦，咁樣電話入翻轉頭，俾翻部 PC，已經收到啦，咁樣。
OK， 好啦 ，OK， 咁好啦，咁我哋今日講解嗰個wireless 嘅 connection 咧，咁亦都係成功咗。OK， 咁首先我哋就要用一隻 switch 咯。OK， 咁下邊咧我哋俾兩個 PC 俾佢啦。OK， 好啦，咁連接住先。OK， 好，咁跟住我哋就嘥個 IP 俾呢兩部 PC 啦，呢兩部新嘅 PC。192.168.1，我哋呢次叫21啦，由21開始。OK， 呢部就叫22啦。OK， 好，咁我哋就用 cable 連接住呢個有線嘅 switch 同埋呢個無線嘅access point。好啦，咁就我哋睇一睇啦。咁好重要就係我哋要睇一睇個 port 0呢一度。port 1就係 for 佢自己嗰個 wireless，port 0就係呢個有線嘅。咁睇一睇嗰個port 個 status 係咪着咗要着咗先得嘅。OK。好啦，咁似乎就已經通晒。咁我哋試下拼下先。咁因為我哋要拼呢邊啦，咁我哋揾翻是但一部嘅 device 個 IP 啦，.12啦，咁我哋攞 PC2 拼下個.12。OK， 拼到。好，咁即係預示咗其實呢兩邊個 level 都通咗噶啦。咁我哋試下做個 simulation 啦。由1啦 send 俾 PC0啦，開始。係啦。OK， 咁send 到啦，翻轉頭。好啦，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度嘅，咁由 PC1係啦，掉咗嗰個 packet 俾switch 0，係咁switch 0咧，咁就將嗰個packet 啦，就掟去 AP0啦，即是呢一隻啦，跟住 AP0就掟落去個 PC0嗰度咯，係咁我哋揾翻 PC0 就acknowledge 翻個 AP0啦，咁收到啦，咁就一路由 AP0去翻 switch 0，去翻 PC1，係啦，咁就係成功咗嘅，咁而我哋都係。咁首先咧，我哋就要架構一個 server 先啦，係有隻 server 嘅。OK， 咁有隻 server， 然之後咧，咁我哋就需要係3部 PC 啦，3部 workstation 啦。OK， 咁喺個 server 同埋 workstation 之間咧，咁我哋就利用一個 switch 去連接住佢哋啦。OK。好，咁我哋而家就開始 set up 呢一隻 server 啦。咁我哋喺 config 入邊咧，咁去翻個 level card 啦。咁就留意翻個 port status 一齊按翻啦。如果冇按就滴翻上去啦。咁喺翻個IP 嗰度，我哋要關翻個IP address 俾呢一隻 server 嘅。咁我哋就係叫做192.168.1.1啦。係啦。OK。咁然後咧，我哋就要去 set 翻個 DHCP 嗰個 surface 啦。去翻 DHCP 同埋 surface DHCP， 咁然之後按翻去，係啦。咁我哋就派 IP 嘅話咧，咁我哋又可以選擇啦，由幾多 IP 開始派啦。咁我哋譬如我哋而家呢一次，我哋由10開始派啦，即係11、12、13、14咁樣喺度派落去啦。咁最多我哋可以派俾到幾多隻機啦？咁我哋 set 住10部機咁啦。OK， 咁 check 過晒啲嘢 OK 嘅話咧，咁就 save 咗佢啦。咁條 rule 就 save 咗喺度。OK， 咁就其實已經係完成咗㗎啦。咁我哋去翻我哋啲 workstation 睇翻啦。咁 PC0，OK， 去翻 IP config，咁
咁我哋將佢個IP configuration 轉翻做 DHCP，睇下佢識唔識自己排。OK 係成功咗嘅係啦，咁OK，咁其他都係咁樣咯。DHCP 係啦，11。12 OK，咁就係其實已經係完成咗。咁我哋試下做個 simulation 嚇。咁我哋有2號機啦。俾個等陣先嚇，先俾個 IP 呢度。OK， 咁開始。咁2號機定去 switch 0嗰度。OK， 咁佢就揾個 PC 0啦，咁揾到咁send 咗去 PC 0收到，咁攞嚟翻個 switch 0就翻去 PC 2嗰度。OK， 咁我哋今次就都係成功咗，咁去架構個DHCP server， 咁亦都可以成功咁令到我哋啲 workstation 可以自動可以攞到 IP 啦，full 呢一隻 server 嚇，咁亦都係做咗呢個 simulation 啦，係測試到係大家互通得到嘅。咁我哋用翻上一次呢一個set up 啦，咁跟住去翻隻 server 嗰度，咁喺個 surface 入邊咧。咁我哋會用翻個 email 嘅 function 嘅，咁ensure 翻 SMTP service 同埋 POP3 service 呢兩個都係 on 緊嚇，一個就係 send email， 一個係接收 email 啦嚇。domain name 呢度咧，我哋就可以俾個名佢啦。咁譬如我而家我就俾一個 zoes domain.com 嚇，咁跟住就 create 翻個 user 啦。咁譬如 user 咁zoe啦。password 咁而家我哋隨意先啦，咁因為 testing 嚟啫，咁就1、2、3、4咯，咁add 翻落去。OK， 好啦，咁我哋 add 多個，咁因為要收發啊嘛，咁Mr. Chan 啦。OK， 咁基本上咧已經係 set up 咗㗎啦，咁喺呢一度。OK， 咁我哋去翻個 workstation 上面啦，咁我哋攞翻2部機嚟試一試佢啦。咁去翻個email server email service 入邊去 set up 翻啦，咁咁譬如我呢一部機係阿租個 PC 嚟嘅，咁佢叫阿租啦，咁email address 我哋頭先就已經係 set up 咗啦嚇，咁我哋就打翻落去啦，咁租嗰個domain name 就係 zoes domain.com OK， 咁server 嘅 IP 咧，咁頭先咧我哋嗰隻 server 咧係之前已經係俾咗個 IP address 佢叫做192.168.11 OK， 咁我哋就喺度帶翻落去啦。咁收發都係用同一隻 server 啦，咁都係所以都係帶翻一樣嘅 IP 啦。OK， 咁name 呢個就係個 login ID 啦，租啦都係。咁password 之前我哋俾咗係1、2、3、4，咁我喺度打翻落去就得啦。咁save 咗 OK， 咁呢度已經 save 咗啦。OK， 咁我用另外一部機，咁就一模一樣啦。咁我哋 set up 翻啦。咁呢次就係頭先我哋 create 咗2個 user 噶嘛。咁去 Mr. Chan，OK， 咁就係 email address 係 Mr. Chan 啦。翻個 domain 啦 ，zoes domain.com。OK，incoming 同埋 outgoing 嘅 IP address 都係同一隻機192.168。咁就點啊？即係呢部機。OK， 咁個log on 個 ID 就係 Mr. Chan 啦，咁password 係1、2、3、4。OK， 好啦，咁大致上就 set up 完成咗，我哋可以試一試啦呢次。OK， 咁我哋開翻個 email address 用0號機租嗰部機，咁我哋試下啦。咁我哋寫一啲嘢啦嚇 to 就係俾Mr. Chan 啦，zoes domain.com 咁test 啦。OK， 咁Hi Mr. Chan， I'm Zoe， How are you？ 咁OK send。
咁啊，大家見到啦，咁啊係實 set 咗，咁啊 send 咗過去個192.168.11個 mail server 嗰度嘅。OK，咁我哋用1號機咯。咁因為頭先我哋一號機嗰度成日就係阿 Mr. Chan 嗰個 PC 嚟㗎嘛。咁我哋就喺度用阿 Mr. Chan 嗰個機試下收唔收到咯，閱書。咁係成功收到嘅。咁我睇翻啦。頭先阿 Jo send 嘅嘢 message 俾我哋啦，咁我哋可以試下 reply 翻佢睇下得唔得？Hi Jo, I'm Mr. Chan. I'm fine. OK， 好啦，咁佢都係 success 咗 send 咗去個 server 嗰度。咁我哋用翻阿 Jo 嗰部機試下收唔收到翻。OK， 咁就收到啦。咁阿 Mr. Chan reply 翻我哋，呢個我哋第一開始 send 俾佢啦，咁 send 俾阿 Mr. Chan 啦，咁 Mr. Chan reply 翻俾我哋聽，咁就係好好嘅咁樣。OK， 咁我哋首先咧就係需要一隻 server 先啦。OK， 咁然後我哋唔使好多 PC 啦，呢次我哋用2部就得啦。咁一部係upload 上去啦，一部 download 翻落嚟。咁另外就需要一個 switch 啦。OK， 咁樣就足夠啦。OK， 咁我哋將佢哋連埋去先。OK， 好，咁我哋就去 config 我哋隻FTP server 啦。咁喺翻 FTP 呢度啦。咁睇翻嗰個service 係要 on 翻啦。咁我哋就可以 create 一個 user 俾佢啦。咁我就 create 一個租嘅 user 啦。咁password 就簡單1、2、3、4咁樣啦，因為我哋都係做一個 testing。咁嗰個權限咧，咁我哋就 write 同埋 read 就足夠啦。咁就 add 咗去。OK， 咁係啦。咁跟住咧，我哋要assign 翻呢一個 server 個 IP 嘅。咁我哋就俾翻192.168.1.2啊。呢次我哋因為我想個1咧就留翻下一集嘅時候，我哋講其他嘢嘅時候用嘅。OK。好啦，咁我哋就assign翻啲2部 workstation 嘅 IP 先。2.168.1.11啦。OK， 咁呢部就12啦。192.168.1.12。OK， 好啦，咁我哋就可以試下個 FTP 個 function 得唔得啦？OK， 我哋用0號機，咁就首先咧，我哋要 upload 個 file 上去個 FTP server 上面咧，咁我哋首先要有個 file 先嘅，咁所以我哋就要用個editor 攞嚟去 create 一個 file 啦。咁好簡單啫嘛，我哋打啲嘢啦 ，testing 啦 for FTP server 咁樣啦。OK， 咁就 save 咗佢。咁我哋叫做 test 啦，我哋呢個 file 叫做 txt。OK， 好啦，咁我哋就可以試下 upload 呢個 file 上去。咁首先就係要連結個 FTP server 啦。咁FTP 係啦，咁IP 就係192.168.1.2啦。即係呢個係啦，192.168.1.2。OK，enter。好啦，咁就要 log in 嘅。咁頭先我哋係create 咗一個 user 啦，咁就叫做 OK，password 就係1、2、3、4，係啦。咁入咗去個 FTP server 個FTP 嗰個 service 入邊啦。咁我哋而家就係 upload 個 file，upload 個 command 咧就係put 啦，put 上去咁樣。file name 就係 test.txt。OK， 好啦，咁見到啦，咁係成功咁樣係upload 咗個 file 上去啦。咁我哋呢度就可以出翻嚟啦。OK， 好，咁我哋去另外一部機嗰度啦。咁就又係一樣啦，用翻 FTP 嘅指令啦。咁去翻個 FTP server 上嗰度.2係咪 ？OK， 咁做啦。咁1、2、3。OK，sorry 應該係1、2、3、4，我打錯咗 password。
so 1234。OK， 咁就我哋 download 個 file 落嚟嗰個 command 就係 get test.txt 啦。OK， 咁見到啦，咁就係成功咁樣download 咗個 file 落嚟我哋呢部機嗰度嘅。咁我哋可以出翻去睇一睇啦。咁就開翻個 editor 出嚟。咁open 啦，咁睇下個 file 喺度啦，已經喺呢一部機入邊。本來係呢一部機 create。咁就我哋 upload 個 file 上咗去 server 嗰度，跟住用另外一部機去 download 翻落嚟。OK， 我哋開翻睇翻啦。咁又係頭先我哋打嘅嘢嚟㗎啦 ，testing for FTP server。OK， 好，咁我哋今日咧就學咗點樣去 create 一個FTP server。咁create 翻個 user， 跟住然後我哋用workstation 去連接住個 FTP server 去 upload 個 file， 然後用另外一部機去連接個 FTP server 去 download 翻個 file 落嚟。咁樣咁我哋做呢個 web server 咧，咁我哋需要幾隻機嘅。咁我哋準備會 create 兩個 website 啦，兩個網站啦，咁就需要兩部嘅 web server 啦，係啦。咁跟住咧就係需要一個 DNS server 啦，同埋一個 DHCP server。OK。好啦，咁我哋就需要兩部 PC 去攞嚟做測試啦，係啦。咁就用一個 switch 去 connect 晒佢哋咯。OK。OK， 好啦，咁我哋改翻啲名先。咁呢一隻就係一隻 DNS server 啦。咁我哋另外有隻 DHCP server 啦，攞嚟派 IP 嘅。咁兩隻 web server 啦，我哋一隻叫做 www.zoho.com 啦。咁另外一隻就叫做 www.chtrend.com 啦。OK， 好啦，咁我哋就可以assign 啲IP address 俾佢哋啦。咁 DNS server 咧，咁我哋可以叫做192.168.1.1啦，係啦。咁呢隻就點2啦，然後 zoho.com 就點3啦。OK， 呢個點4。好。好啦，咁我哋可以入去啲 server 入邊assign翻啲 IP 先，係啦，咁就點1。OK， 咁呢一隻係 DNS server 嚟嘅。咁DNS server 咧，我哋要俾每一部機都知道佢個 DNS server 嘅 IP address 啦。咁所以我哋每一部機都要打翻落去DNS server。OK， 呢個就係點2啦。點3啦。點4啦。好，咁就assign晒啦。咁connect埋兩部 PC 過嚟先。OK， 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起翻啲surface 啦。咁DNS server， 咁我哋入翻去個 surface 頁面嗰度去翻 DNS 呢一欄，咁開翻咗個 DNS surface。咁我哋有兩隻 website 啊嘛，因為一個係 zoho.com， 一隻係 chtrend.com。OK， 咁我哋入翻個 zoho.com。OK， 咁address 係192.168.1.3。OK， 好啦，咁chtrend.com 係192.168.1.4。OK， 咁兩個都 set 咗。好，咁跟住就去到 DHCP server 呢度，我哋都係要 set 翻個 surface 啦 ，DHCP surface 啦，按翻去。OK。DNS server 我哋一定要話俾佢知，因為佢分發 IP 嘅時候咧，咁就會話俾唔同嘅機聽佢哋個 DNS server， 佢哋要去翻呢個1.1嗰度去揾翻 web server 嘅 address。OK， 好啦，咁我哋
哋就由10開始啦。咁啊俾10部機啦。OK， 好，咁就嚟到 Web Server 啦，2部 Web， 咁就係Surface 啦 ，HTTP 啦。咁主要我哋connect 都係去到個index 呢個首頁嗰度啦。咁我哋入去 edit 咗佢啦。咁我哋唔需要咁多嘢嘅。咁就係我諗我哋淨係用翻呢一句就得啦。我哋或者打翻 welcome to zoho.com 咁樣 save。OK， 好。咁嚟到另外一隻啦。咁呢隻 chain.com 啦，咁都係一樣啦。我哋去翻個 Surface HTTP 呢度，咁去翻個首頁。OK， 咁我哋唔需要咁多嘢啦。welcome to chain.com， 因為我哋試啫。如果我哋要整一個好靚嘅 website，咁就可能就需要一啲design成咁樣啦。咁我哋而家試，咁就死咗佢。OK， 好啦。咁我哋就大致上就已經係架構完成㗎啦。咁我哋而家嘗試下用呢一隻 PC 睇下去唔去得到咯。OK， 咁我哋開個 browser 出嚟。OK， 咁我哋去zoho.com呢度啦。仲係有啲問題喎。咁可能個 DNS嗰度個 setup 唔係好正啦。咁我哋要望一望係發生咩事啦。咁我哋首先睇翻呢個，係因為我哋未開翻嗰個 DHCP 啊，佢未派到嗰個機嚟嘅。OK， 而家應該得。OK， 可以派埋。好，咁而家再試多次。OK， 大家見到啦。咁佢就係拍咗個 zoho.com 啦。咁佢就會去咗個 DNS server 呢度。咁就攞咗嗰個 zoho.com 嗰個 IP address 叫做192.168.13。咁就話翻俾佢聽你嗰個需要去嘅地方係192.168.13。咁就由0呢度 PC 0呢度啦。咁full switch 就去咗13咁樣咯。咁我哋試下另一隻啦。OK， 咁都係去到啦。咁一樣啦，都係頭先嗰條 rule 咁樣啦。咁就可以去到 chain.com 啦。咁首先咧，我哋係需要一個 server 先嘅。咁去控制一間嘅 IoT device 啦。咁另外就係有個 PC 啦 ，PC 就駁住個 server 去控制啦，去俾 command 啦。咁跟住就係我哋需要一個 switch 去連結住呢個 PC 同埋呢隻 server 啦。OK， 咁我哋連接咗佢先。OK， 咁因為我哋而家要連接一啲 wireless 嘅 device 啦，咁我哋係需要一隻wireless 嘅 router 啦。wireless 嘅 router，OK， 呢隻啦。OK， 咁我哋又再連接埋個 switch 啦。好啦，咁跟住我哋就揀翻一啲 IoT device 落去啦。咁就我哋有隻 webcam 啦，跟住有盞燈啦，全部都係 IoT 嘅。跟住有把風扇啦，即係全部都係無線可以控制得到佢哋啦。有個咖啡機啦。OK， 咁首先咧，我哋就係需要將呢一啲嘅無線嘅裝置啦，去連接咗我哋個無線嘅 router 先啦。咁我哋首先入到去，我哋要俾翻個SSID 佢先，係啦 ，SSID 咁我哋叫做租啦。OK， 咁俾翻晒佢哋先 ，SSID 呢度租啦。係啦。
都 OK 好啦，咁大家都見到啦，咁全部都連結晒啦。OK，咁我哋下一步咧就係去 set up 隻 server 啦。咁首先第一樣咧，我哋需要 IP address 嘅，咁我哋assign 咗個 IP address 俾咗呢隻 server 先，咁佢就係叫做192.168.1.1啦。OK， 好 set up 咗呢一樣嘢咧，咁我哋之後我哋就要用呢一隻 server 就去 provide 一個 DHCP 嘅 service 咯，去 assign 一啲 IP 自動 assign 一啲 IP 俾我哋嘅 PC 啊，同埋我哋啲 IoT device 咯。咁我哋 tick 著咗個 DHCP 嘅 service 啦。咁start IP address 我哋由10開始啦。咁最多我哋可以關到10部機啦。咁 save 咗去 ，OK， 咁就 OK 咗啦呢度。咁跟住咧就係我哋係需要去個 service 嗰度係 IoT 呢一行咧，咁我哋開翻咗佢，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去呢個 monitor 嗰度去開翻啦。係啦，咁因為呢個版本嘅 Packet Tracer 咧，佢一開始佢係冇得俾我哋去 register 個 account 嘅，咁所以咧我哋要再一次入去。照打翻呢一個 address 先，咁租啦，咁1、2、3、4，我哋一間會係 register 呢一個，但係咁未 register，咁會死一次，咁我哋而家先曬入，咁租1、2、3、4，咁 create 好，咁我哋就 create 咗呢一個 user，就係租嘅 account 咁樣啦。咁我哋喺翻我哋唔同嘅 device 上邊去 set up 翻呢一樣嘢咯，係啦 setting。咁喺呢一度，咁 remove server 啦，咁 server address 就係192.168.1.1，copy 咗先。OK， 咁 user name 就係租啦，咁1、2、3、4啦。咁 connect。OK， 如果見到 refresh 咧，就即使係成功咗 connect 住咗噶啦。咁每一步都係咁樣做翻啦。係一樣嘅，1、2、3、4 connect。OK， connect。OK， 好啦，最後一隻。好啦，咁成功都連結埋，咁我哋可以去翻頭先呢度啦。咁我哋見到啦，4隻機都係連結晒㗎啦，綠色咗。咁我哋可以咧利用呢一個咧去開熄。控制住呢會着燈嘅，如果開咗嘅話，開熄 OK， 個燈都係啦。咁會越嚟越光咁樣嘅，熄咗佢。風扇都係啦，有細有大咁樣啦。OK， 咁就 server 呢一 part 咧就係完成咗。咁我哋就最後咧就係去我哋嗰個 workstation 嗰度啦。咁set up 埋，咁就 OK 啦。咁去翻 IP address。咁頭先我哋喺 server 呢一邊咧，咁已經係 set up 咗個 DHCP。咁所以我哋而家 click 翻 DHCP，佢就會自動擺到個 address 俾佢噶啦。咁跟住就係去翻 desktop 呢度啦，好似人 server 咁去翻個 monitor。咁 set up 翻啲資料就可以啦。咁就我哋可以用呢個 workstation 去控制到我哋所有嘅 IoT device。咁set 翻個 server IP 啦、user 啦、password 啦、login。OK， 咁一樣啦。咁見到翻啦。咁係啦，呢個燈嚟嘅。咁係啦，可以控制得到佢咯。咁風扇啦。咁個 cam 啦。
個咖啡機咯。OK，好啦，咁我哋已經成功咗可以試驗到啦。咁所有嘅 IoT device 我哋都已經可以遙距咁可以 set 得到㗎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嗰個教程就嚟到呢一度。咁而呢一集咧，亦都係我呢一個系列 Packet Tracer 呢一個系列嘅最後一集嚟㗎啦。咁嚟緊陸陸續續咧，我都會有唔同嘅系列去推出嘅。咁希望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咁亦都可以希望大家可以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頻道啦。咁多謝晒大家，下集見，拜拜。